有兩位順德嘅靚姐過嚟，一齊揀咗兩個。第一塊板咧就係我哋行家嚟講咧就係講花青，或者可以講嘅滿綠都得嘅。佢個種係好好嘅呢隻，而且係羅花種。第二板咧就係灑根嘅，但係有少少果露體，有少少紫色果露色，帶有灑根嘅。嗱呢兩塊料都好靚嘅，係成板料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將佢壓出嚟先，執啦。哇！啲下頭完全係露花晒嘅，呢啲灑根條灑得好靚嘅，好靚到，灑得好均勻。而家兩條爽架已經做好啦，喺我加工嘅時候咧，呢兩個板料咧，佢哋都已經設計好噶啦，全部設計好，做咩一齊。我哋先睇下呢隻花青先。嗱，起完貨之後咧，呢成條爽架一啲都唔亂，兼且仲係老種嗰隻先檢查冇問題先。嗱，一般嚟睇嚟咧，我就喺呢個燈度睇嘅，我哋先睇落啦，再欣賞一下呢隻。哇，呢隻犀利啦，呢隻真係超有特色嘅，春帶彩頭灑根，生色下嚟，種水全部都已經達到嘅，有種有水有色嘅。嗱，依家我哋出嚟睇自然光效果。嗱，先睇呢條花青嘅俾小心下先。哇！嗱，自然光下咧，顏色全部都喺線上，全部夠晒位，兼且仲係1分厚度，都近透手，遠遠就可以感覺得到佢嗰種珠光寶氣嗰種感覺。再睇埋呢隻，好遠呢隻犀利啦！嗱，呢隻現時達到露花種啊，自然光下1分厚度都透手到呢個程度。睇下啲嗰啲灑根點，全部都點綴得好靈動，真係好似天上邊嗰啲清清嘅灑嘅。嗱，呢兩款手鐲你哋大家有冇中意嘅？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評論區嗰度打4個字，我要一隻，到時過嚟我再同大家一齊揀。